香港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星日中國遊嘅導遊 Emily 余美麗，今日帶大家一齊去惠州2日1夜遊，有啲乜嘢玩呢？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出發啦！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咗金坑小鎮㗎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有古香古色嘅舊時嘅青石板路。呢個金坑小鎮係我哋中國10大古村落之一，始建於明清時期。家小鎮咧就肯定要試下客家嘅美食㗎啦，有我哋嘅鹽焗雞啦、客家擂茶啦、山水豆腐花啦、煙麵啦等等嘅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去到西湖。西湖係國家重點風景名勝區，國家5A 級旅遊景區，景色係由5湖、6橋、18景組成。再講下西湖嘅歷史。西湖係北宋時期嘅蘇軾被朝廷所貶到惠州時期所創作嘅詩詞，而惠州西湖亦因為蘇軾嘅詩詞而名揚天下。今次係入住5星級酒店，包你住得滿意。到咗酒店之後，我哋就會派發房卡同埋自助餐餐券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準備我哋今晚嘅戲肉海鮮蒲飛。而家咧就睇到我哋自助餐呢度咧有生時令水果區啦，有好多新鮮嘅水果啦。排隊嘅係我哋嘅三文魚刺身區，有希麟魚啦，同埋三文魚啊，有我哋嘅螺啦、蟹啦，同埋呢個青口嘅，同埋呢個魷魚仔啊，都好豐富㗎。咁轉到嚟呢邊咧係涼菜區啦，同埋水果沙拉啦。而家好多人排隊嘅咧係我哋嘅呢個現煎嘅呢個牛扒啦、雞扒啦嚇。呢邊係我哋嘅小炒熱餸區，都好豐富嘅內容㗎嚇，品種好多嘅，任君選擇。品區咧就有大家好中意嘅蛋撻啦、曲奇餅啦、有布丁啦，同埋好精美嘅蛋糕仔啦，都有好多選擇㗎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嚟睇下我哋今晚住嘅5星級酒店嘅房間係點樣嘅，跟住個鏡頭過嚟啦。見到間房間都非常之大，呢個係一個標準嘅雙人間嚟嘅。邊咧有2張尺寸都好大嘅床，夢落咧好舒服，好柔軟。我哋嚟試下。真係好舒服喎！酒店配套設施齊全，有健身房、泳池，有 KTV 同埋麻將房添。團友喺自由活動時間嘅時候，可以選擇自己中意嘅活動去參加。麻將房都唔使額外俾錢㗎，不過數量有限，先到先得噃。早晨，起身食個自助早餐先，帶大家睇下自助早餐有啲咩食。中西結合，內容好豐富，有麵包、腸仔、咖啡牛奶、粥粉麵、炒餸、沙律、水果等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好快又嚟到食 lunch 咯喎。中午嘅飯呢，我哋有雞有魚，非常之豐富。餐廳嘅環境都非常之好。食完午餐之後，我哋就要準備回程啦。咁今日嘅行程到呢度就結束㗎啦。然之後我哋會送翻各位團友翻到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。各位星日中國遊嘅會員，記得攞住張肉遊券去到我哋門市黃大仙新光中心258A 換領一支千里追風遊。咁如果對我哋嘅行程感興趣嘅話，可以即刻聯繫我哋嘅 WhatsApp 96278290。星日中國遊，包你玩到夠，飲飲食食唔使嬲。如果對行程感興趣，就快啲嚟 WhatsApp 揾我哋報名啦，同埋記得 Like、Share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下次見。